Hello， 大家好，我系 Lim 啊，我哋今日又要嚟打青木原古角啦。咁而家咧，佢就全部关卡都道具掉落率 200% 嘅。咁咧，我就听讲光属性系最容易打嘅，咁我就嚟尝试挑战下呢个希望之光啦，永不变改的爱啊。其实好贴切咁形容紧我对呢个阿波罗队啊。咁佢既然呢个关卡系无枪技，我当然用翻我最中意嘅光希队啦，再带翻无枪技，咁呢队完美嘅光希队咧，应该就可以轻松战过嘅。咁我头先都睇过关卡资讯啦，就好似真系冇乜难度，同平时啲关卡嘅高嘅 extra 啦，甚至系高级啦，都好似冇乜分别，去到咁容易打。咁咧，我就觉得连技能都唔使储啦，直接剪落去咁就啱噶啦。OK， 咁我哋而家五粒光珠做全体功啦，咁就一直剪落去尝试唔储技咁样剪落去，应该够大嘅。哦，争啲转错，争啲转唔到全体。哇，无枪技妹妹真系好犀利啊 ！CDE， 咁咧话俾大家听啦。這個 CD2 呢，其實是不是還有山羊啊、雙魚那些的？哎，沒轉到全體的。但其實山羊和雙魚都我都是沒有的。那這張就是我第一張儲能速勢的卡來的，是不是很 unbelievable 呢？哇，死了，為什麼會轉到這樣呢？不過不要緊的，這些開始的關卡它打人根本不痛。好，這裡這樣怎麼轉得這麼慢呢？好了，不扔波中，我們開無槍技，這就比較快。他 CD2 就是這樣用的嘛。跟著一陣有光炎老西法直接開，剪到落尾呢，那就剛剛好的了。天平功小怪沒問題啦，都不知道為什麼今天會，因為其實我剛剛睡醒沒多久，所以狀態有點差，不過不重要的，這個一定夠打的，這個關卡。大過四襟寶盾絕對沒問題啦，這時候老西法技啊，這下應該 OK 了，他會死了，而我們剩下的光珠的數量都是足夠的。 Battle 6是什麼來的？先靈魂石，那我們轉單體就可以了，跟著他就會機率的，這些東西真的天降，我轉了很少光珠的，原本好，咁有技啦，我哋可以即刻开技。咁光心珠嘅数量都唔需要理佢，因为我哋有无枪技，一阵咧一定烧得晒嘅。咁就直接开啦。OK。咁其实数埋心珠都得嘅，两条心珠啱啱好烧晒。哇，咁少 combo 嘅可以。咁可能啱啱第一回合开啦，比较少光珠啊。我呢度隨機所技，其實我哋係唔驚佢嘅。哎，跌錯咗，不過唔緊要啦，佢 CD2 啊嘛。咁咧，好低 combo。好，輕鬆帶走嘅。嚟到 battle 九究竟系咩嚟嘅咧？吓、啊，又灵魂石，咁呢度坐一草珠咯，系啦，坐一草珠啦，跟住烧晒啲杂珠，跟住剩翻啲光珠就一定连晒，哇，真系连晒！通常燒雜珠就會練曬其他，跟住亦都會天降好吸力，這個就
光氣光暗氣啦，開咗撳住之後，水氣都係啦，開咗民眾之後，不過水氣好少人會用民眾，因為佢得三回合，唔係開關咧比較蝕底。睇下先，剩低嘅光珠量都幾 OK 嘅。燒珠流珠其實係有少少技巧嘅，不過又好難點樣貼切咁形容，呢個憑經驗啦。跟住，仲係小怪嘅，幾時先有小王啊？太簡單啦呢個關卡。好，呢下應該剩低嘅光珠量都 OK， 係啦。Battle 十二呢两只是继承能力，咁就最好一枪秒杀，如果唔系咧就会有危险。咁一睇呢一个光珠天降嘅量咧，就知道一定秒杀啦。如果有玩过呢对光气队的话，见唔见到单只100万呢、这个天平同老西法，跟住嚟到 Battle 十三元意经吓，十三嚟噶，唔系十啊，系得14个 battle 噶咋，原来咁嘅，咁唔怪得知啲人话容易啦。咁呢度只要秒杀咗佢咧，跟住我哋到尾王就赢硬噶。好，佢 CD 一，咁啦，求其转。佢應該都係死，咦？又難講，唔係喎，都係死。我咁其實我啱啱應該開天平兩回合，另一回合帶到尾王嘅，不過其實冇呢個必要啦。呢、這個關卡實在太容易啦。咁我哋去到尾王要做啲咩呢？就係、是、技能全開，跟住一下秒殺咗佢，咁就 OK 嘅啦。直情連點樣起手都唔需要諗。OK。哇，咁少天降嘅，不过唔紧要啦，一定秒杀呢一队，黐线嘅个攻击力。OK， 挑战 extra 关卡成功，咁果然就系最容易嘅 extra。我哋睇下，出翻去睇下，系咪会有两个影啊？系啦，咁呢个青木原古角咧，就系、是、打完高级就会熄蜡烛啦，打埋 extra 就会多一个影嘅。咁大家见到啦，而家过咗两个，咁咧呢几日我应该会全部破晒佢噶啦。趁住而家有道具掉落率200%，咁好啦，今次呢条片就嚟到呢度先，我哋下一次见，拜拜。